敏咁样下 boy 就系读 boy，girl 就系 girl，唔会读 girl 啊？你会唔会就咧特登学啊，或者学日文嗰啲日文发音嘅英文咩 girl 啊嗰啲咁嘅 one two three four 日文系 one two three 哦 four 咁啊？你又中唔中意呢啲啊？one two three four 佢哋系咁样，你都唔会学呢啲啊？你又学 one。Two, three, four， 佢哋系会学啲英，呢个系想学啊，学伦敦啊，啊腔调啊，你咪特登走去学呢啲咩波就波，呢啲就系唔开心啊，学就喺学习嚟讲，咁样嘅态度系最唔好，最不好，一定要系开心学习。好似我学泰文，哦，佢哋讲咩，佢咧，我现场一齐啊，又会问佢，我系点解啊，点。啊！内心发问系嘛，系嘛，好咁啊！所以呢个就系最紧要，就系你要记住，好多人又好多人读错呢、這个一个，记住系 glow， 要批你个 glow， 你系要记住就系咁样读先至啱。好烦啊！你又见到如果有啲人系咁逼你买嘢，你就可以要讲要批你个 glow， 你又可以对住嗰啲 sales 咁样讲。啊！如果佢再锲而不舍，你就流奶，你又咁样讲流奶批你个锅，你又可以咁样吓。咁、至于其他词语，下次我仲有机会会撞到佢嘅，相信有机会我再落嚟，下次再拍，下次再问吓、你哋想问啲咩，我帮你，你哋写低俾我。你喺条片度留言啊，话啊想了解边啲啊，或者咩句子啊，或者系咪咩，我再问吓 知唔知啊？可唔可以成只歌翻译晒好啊？好啊，搵机会啊，可以啊吓咩？去完泰国咁跟达哥讲嘢，俾人打神，你而家系即刻讲咩？大佬，而家我唔系叫你乱闹啊！遇到衰人，你又话佢啊，系嘛？吓，系嘛？所以系我好好咯，即系睇完之后，我就觉得即系获益良多啊！即系学识咗好多，但系即系咪学呢个无聊赖文咩？好咩咩？咩亮晶晶水白白，好即系好简单嗰啲咯。我哋唔学呢啲，即系好似我学嗰啲就系好似刘家杰嗰啲嘅英语一分钟会教咩 damn you， 即系我我话同刘家杰一样喺深度英语，咪教啲低 B 嘢咩 ？Hello， I'm fine， thank you， and you 啊，唔系教呢啲低能嘢嘅。我同刘家杰一样系一个深度嘅。語言學家就會教啊咩個 damn you 啊呢啲咁樣就係有啲有層次啊，只要係會有生活有機會用到哇，爭少少有入啊嚇，係咪啊？所以就係咁樣啦嚇，呢、這個就係、是、你有冇覺得我同劉家傑好啊？我同劉家傑嗰個方針一樣，我係遲啲啊整嘅，我會整嘅泰文，如果有機會整咩泰文一分鐘啊，會教呢啲啊，唔會教啲咩 hello I'm fine thank you， 唔好意思。基本上即系呢啲系人你睇嘅，即系极基本啊！即系去嗰啲咩 Google 啊，都 check 到。我哋学就唔会学呢啲咁低能嗰啲咯。学日文我哋都唔系净系学咩 Konnichiwa 吓，我哋唔系嗰啲花枝哇萨克啦 Konnichiwa 又唔系学呢啲。啊！我哋学好多啊，学啲深度嗰啲嘢，好似我就会教你啊咩日本人闹人系咩突吐词，我就会教呢啲啊呢啲嘢深度词啊咩系咁话好好笑咩花枝啊啊啊啊你讲得泰文点啊？泰文我发音如果要发得正确，我谂都系真系几难啊，可惜噶。所以呢、這个即系如果要学好泰文就系、是、啊，我可以开间泰文教室，全香港教唯一得一间可以教泰文嘅啊。掉过嚟啦，睇下点啊？咁咧之后咧，今日咧仲有啲咩新闻咧？就是、其中一单咧就系讲啊。
就系讲呢个臭丸啊，我日本城卖啲臭丸咧，就即系商品说明条例咧，就喺度讲，即系最近咧，即系比较捉得比较严啲嘅，咁咧就话咧就涉嫌咧嗰啲臭丸咧就唔够清啊。咁一个例如咧就系臭丸咧就本身咧佢话写唔知四百几克嘅，即系嗰个包装会写噶嘛，即系好似薯片三百克咁啊卖几多钱啊五十克啊几多钱咁样。咁啊！呢一包臭丸咧，话大镬了，哇！咁咧佢就话薯片咧本唔系黐线咩薯片？佢话臭丸本身啊四百几克，最后咧就发现咧消委会啊定唔知咩喺度抽检话靓啊，再吸好搓到过嚟，好吸一吸俾到落去啦，入唔入啊？可惜啊！咁咧就佢就话根本就少咗劲多啦，因为原本四百几克，而家先三百几克，咁啊劲多，咁咧就俾人告啊！哇，黐孖筋，咁样猜到空晒事都唔入，咁咧就认咗罪嘅，日本城啊认咗罪，咁咧就但系咧佢系求情，佢话唔关事，佢就话咩佢话咩挥发咗啊，佢话嗰啲臭丸。佢话就系会挥发，挥发咗咧，啊咁啊，梗系轻磅啲噶啦，唔关事啊，或者点样吓？好可惜噶，都系冇办法射到靓啊！咁咧佢就话咧，佢话咩供应商冇，即系佢话冇讲到话会有误差值，即系佢个包装写几多克咪咁样咯。佢话佢照写唔关我事，佢系咁样讲咯，吓、啊。跟住你哋点睇？你哋觉得系点样讲？你哋觉得呢个藉口？你觉得系或者佢求情嘅理由？你觉得系点样？你觉得合唔合理？即系我好想知道有冇毒毒乜你嘅兄弟啊，或者咩？可唔可以知道话俾我听？就即系臭丸，即系咪真系会挥发到话轻到咁多磅咧？就系、是、啊，有人知道哦。啊佢系罚钱啊！而家系唔知罚咗几万蚊啊，四万定五万咁样啦，呃称佢系咁样吓、啊。好嚟啦，俾咗落去，好有机会啦。好嚟啦，都使俾咗落去啊！可惜啊，都系射唔到入啊。又系 cam 啊！呢样嘢 cam 唔系物理啊，挥发唔系计物理学嘅咩？挥发嘅程度啊吓，唔系呢啲系计物理，好似嗰啲咩 specific heat capacity 叫乜鬼嘢？嗰个物理学嗰个咩热，即系每几多焦耳就会升一个温度，水就系咩4200焦耳。即系呢啲挥发速率，我以为系计物理学噶，因为佢系属于物。即系嗰件物件嘅本体定点样吓、啊、？Specific heat capacity 叫比热容，系啊，我唔知啊。读细个嗰阵时读书就系咁样咯。好嚟啦！你知唔知我喺日本城我都有试过买过唔同嘅嘢嘅。最近我就有买过一个。之前好似有，我之前都有买，我有成日都会有去试过去日本城买嘢。我通常会买啲咩呢？有买过嗰啲嗰啲电芯又有试过买啦，有试过买啲钩啦，即系嗰啲你知边啲钩啊？例如嗰啲咪有啲胶水，即系吸喺厕所啊或者点样，咪有啲好似嗰啲吸盘，跟住俾你挂衫啊嗰啲咁样钩嘅。咁咧，我試過咧，我就去日本城買咧，嗰、那個質量咧就我坦白講啊，即係唔係喺度話幫佢賣廣告啊？呢、這個就我曾經買過一個咧，係好似入 Made in Japan 嗰個嘅。咁咧，我阿媽咧就走去街市嗰度買，就話我咩傻仔，話我日本食嗰啲 cheap 嘢，佢係咁講。日本食嗰啲 cheap 嘢又貴又廢，佢係咁講。之後我話點會啊？真係我揀嗰個就。以前日本城就真係好多嘢咩 in Japan 嘅，因為而家就唔同啊。講緊舊時，啊嗰個嘢咧就梗係一齊黐入去廁所度啦。我話我用呢、這個，即係佢個即係佢我阿媽咧就喺街市買一個鈎，我又喺日本城買一個鈎，大家都掛咗喺超市入邊，啊掛咗喺個浴室入邊，
咁大家都系怪啊，咩怪超时怪喺浴室入边，大家同时间喺度怪。跟住咧，佢嗰个冇耐咧就即刻系唔知，即系即刻跌鬼咗落嚟啊！就系黐唔实嘅。佢嗰啲系立嘢，佢系攞嗰啲唔知呢保纸，有嚿好似呢保纸嗰啲咧，睇落去就劲黐。嗰啲系有啲胶水啊，要自己折啲 A A 胶，我唔系好记得点整，类似啊。总之系黐得好实又好干净咁样咯。跟住佢嗰个咧用咗唔够两日啊，就突然间有一日就无啦啦听到厕所嘣。我咩事啊？跟住一睇落去就成个勾啊跌鬼咗落嚟。我嗰个就稳如泰山。我黐我喺日本城买嗰个咧，到而家都系黐得好实净，仲系不动如山啊！吓、啊，一系咩？我喺美国日本城买依一封只系12蚊港币啊，系嘛？听日大哥咁讲，明天即刻去跑去买一双丝瓜咯，成屋都系我黐线，而家嗰个都唔知十好耐以前啦，差唔多成十年啊，嗰、那个款都唔知仲有冇嚟喺度吓，仲有冇卖？咩？点解你唔帮我阿妈买多个？佢话我啲嘢又废，买一个已经俾佢闹到猪，嗰日子仲。就下俾佢闹就省到好似猪头饼咁样啊！佢猪头啊，即刻买个街市个就话喺度话我呢啲仲好啊！佢买俾我睇啦，呢啲仲劲啊，又平乜乜乜，结果就系、是、根本就系两回事嘅。你哋系唔会知啊，因为你哋从来唔理家居嘢，你哋都唔系做，你哋冇做过师奶嗰啲嘢，肯定系唔会啊！又话浴室黐 3M 挂钩都会跌喎、啊，我点知啊？我嗰个就系劲，我买嗰个就系好啦，就系劲过你个 3M 乜鬼嘢啫？到而家屹立不倒，哈哈知唔知？开间咩中国城同日本城打对台，日本城而家都系卖中国嘢啦，你开咩中国城有鬼用？一样嘢啊，两间一样嘅，点解啊？咁样吓，冇分别。系咪？日本城开头啊，真系卖好多日本嘢啊，又真系好好啊，又平又靓，真系劲啊！即系日本城嗰阵时又真系好，啲餐具都靓啲啊，唔系嗰啲咩万寿无疆啊，啲点有 design 啲，而家就争咁啲啊，就系咩黐得好耐，而家都拎唔翻落嚟。又冇咁劲噶，你要掹嘅话，实掹到嘅吓。3M 啊，3M 而家就系其中一个好多人用嗰啲咩嗰啲家用品牌咯，咩3M 好贵啊，吓、啊。你点睇？咁啊，之后咧仲有试过，我仲有试过咧去其他嗰啲。即家用铺买嘢啦，啲服务态度劲全。日本城咧，你买错啲嘢，话我想换啊，或者咩退钱啊嗰啲咧，嗰啲 sales 都诶轻松啲，即系唔会啊。你反而去啲细，你谂住支持小店咧，试过哇串个码头孤立嘅啫。喂，我话呢个唔啱喎，买翻嚟话诶，我买错咗，即系话。有问唔系唔系买错啊，系有问题啊！嗰件质嗰件物，我买过一个水煲，即系嗰啲水煲咧系会，即系大家知道有啲水煲咧，你煲滚水嘅时候会呜呜呜，即系提醒你要熄火。即系我买咗翻去咧系唔叫嘅，时叫时唔叫咁样啦，即系而家劲细声叫嘅时候，之后我就走去问，第一次已经系即刻有问题啊！之后落去想换啊，我又系劲住就话。喺度发癫啊，冇啊冇啊，唔知点点点啊，系咁噶啦，乜乜乜啊，之后又话咩会，跟住讲咗劲耐，之后先肯换，但系都系劲串，即系话诶呢次我换俾你人情噶咋，或者点点点点点，但系其实嗰个商品本身就有问题，都唔鬼响嘅，响得劲细声，但系就系劲衰。梗系谂住支持小店啊，换咗换翻嚟就系咁。虽然日本城你话呢次又咩呃称啊，或者点样啊嗰件事，但系整体上我喺日本城即系帮衬过好多次啊，即系好似以前咁，我都买过啲好嘢，亦都即系有时售后服务，即系买错或者咩啊，想换啊嗰啲咧，其实就都几疏爽嘅，所以我就印象一路都还好，即系对于日本城同埋有啲嘢啊几平咯。
你有啲電芯冇威平嘅，以前玩嗰啲咩 Xbox 嗰啲360嗰個年代，咪成日好鬼麻煩，成日要買電。去到而家個手仔都係冇，係咪冇充電啊？黐孖筋！喂，你都即刻要整充電下下，要人買電芯。不過嗰陣時就成日，喂，如果你買嗰啲勁量咧，貴到黐線啊！即係如果你超市啊71咧，你學生哥買啲勁量買下都窮。跟住嗰啲日本城咧，嗰啲電咧雖然話冇勁，真係冇勁量嗰啲咁勁，但係咧就都平嘅，就買十幾廿粒嘅，咩$20十粒啊嗰啲咁，你又覺得即係用玩耐少少咯，即係你可以即係咁，即係你而且唔使成日去買。你買嗰啲勁量咧太貴，百幾蚊十粒咧，你又覺得好辛苦咯，嚇、有人話我又係專去日本城買電芯，係啊！你睇下我啊講良心説話啦，就係、是、咯，大家識貨之人，大家都知道係平嘢就係咁樣咯，係嘛？啱嘛？咩買充電啊？咁貴咯、啊，充電你估唔貴啊？同埋充電充下，我話俾你聽啊，都你以為嗰啲充電好襟用？以前為咗玩 Game Boy 四驅車，我都有買過啲充電啦、啊，都係勁快。渣嗰啲充下嗰啲寿命啊，都唔系话特别长。你以为嗰啲充电好劲啊，都系渣渣地，同你以前嗰啲咩室内无线电话啲电一样咁废。后来啲充倾半分钟啊，已经冇电咁一样啊。你知唔知啊？啊？所以就通常就會去呢啲就係、是、咁樣咯，呢啲就係去呢一個日本城買啲電芯平好多，好起碼平一半，好嚟啊！俾到落去領啊！唉，可惜啊！系啊，仲有啲人讲话买数码暴龙，以前嗰啲电咧，一开头唔知喺边度买嗰啲电咧，一开头唔知道，但系去日本城嘅有嗰啲钟表电啊，细个好多人唔知道啊，啲冇啊，你问以前开头有第一只数码暴龙，我记得系有个人，我个朋友俾我，我第一只数码暴龙唔系我屋企人买，冇钱，系一个朋友话我呢个数码暴龙坏咗啊，俾你啊。跟住我就话冇你，哎呀，我又凭住自己嘅科学智慧修理好，佢就话佢咧就系嗰、那个佢个盖掩嗰个螺丝啊烂鬼咗，即系成个佢个盖咧闩唔到，跟住咧又开唔到机啦，佢就话咩事啊？我话你有冇试过攞胶纸黐住嚟开？佢话试过开唔到，之后跟住佢话哎送，佢话送俾你啦，我唔要啦，佢系咁讲。其实即系送个坏啊俾我，我话冇所谓，我话我试下咯，我话整即系自己整。啊咁啊，第一时间我就梗系细个，我谂到就系话不如换下电先算啦。第一时间识鬼整呢啲乜鬼嘢咩？即系嗰啲咩电路板啊乜鬼？哇！咁咧之后咧就一开头咧就问，即系落去楼下啲咩表铺啊卖表嗰啲，即系嗰啲帮人换表啊咩保鞋，你细我唔知道你有冇见过。而家已經絕跡街頭，以前好多街邊有啲鋪頭啊，幫人咩揼個鞋踭啊，咩油鞋油啊，大鑊啦！哇，好白痴！你有見到嗰個後衞咁清波，就係佢就係咁啊，佢就係咁啦，跳舞係咁揼地，傻仔。咁咧之後咧，我就問咗啲標寶人，係話冇呢種電啊，冇啊。之後我就係後來咧就去就揾到呢啲日本城換電啊！哇！哦，我記得啦，我記得嗰個咧蓋咧係點樣壞法？佢換唔到電，係佢攞個唔知低能，佢唔知攞啲唔啱嘅螺絲批嚟轉到嗰個螺絲就滑鬼咗牙。之后咁啊点算呢咁啊你跟住咧，我系隔眼我就撬开咗佢嘅，我就一嘢撬落去，成嚿嘢嗰个盖嗰个螺丝成嚿撬出嚟，咁就烂鬼咗嗰个位。咁咧就系跟住我换咗电之后，发现通咗电，跟住我就攞胶纸喺后边黐鬼实嗰个盖，咁啊冇事。
咁啊之后我就有咗第一部数码暴龙，呢、這个就系我嘅玩具由来。之后我啊后来佢就话哦整翻好，之后佢就见到我，佢话唔紧要啦，送俾你啦。本身我都以为坏，佢话冇关系啦，俾咗你啦咁样。之后我就有咗第一部数码暴龙第三代，我系靠我智慧去修理啊，同埋当然系我同佢 friend 啦，好人，因为佢坏咗咁啊，唉，我啊送俾你啊，你点睇啊？呢个又我其中一个故事咯，即刻又分享翻。之后仲有另一个啊，仲有另一个故事啊，佢仲有另一个嘢系，唉，佢仲有另一样嘢坏咗。第一只宠物小精灵嘅带又系我，我第一次叫佢话咧，佢有俾宠物小精灵带 save 唔到嘅咁样。之后佢话即系 Game Boy 带。跟住我话我嗰阵时我已经玩宠物小精灵啊，啱啱做啊，跟住我话系，跟住佢话师傅唔到，之后佢就买咗饼新啊，之后跟住佢话啲饼唔要啦，跟住佢话俾咗你，佢又系咁样。佢系好有钱嘅，佢系一个极有钱嘅，揸车啊，成日嗰啲即系成日嗰啲晏昼啊，小息啊，奔妹攞啲麦记俾佢食啊，嗰啲咁样嘅，好有钱嘅同学。咁咧之后咧就佢嗰阵时又话咩，唉送俾你啦，佢呢饼机帮佢带咁样。咁咧于是之乎咧，我又喺度谂啊，点解？因为我试玩一次，之后玩到兴高采烈，打完第一个场馆，因为我明明知道嗰个系 save 制，我话系咪佢唔识 save 啊？日文所以咁样啊？之后我啊听到嗰啲睇到啲日文，佢又话 save 喎咁样吓，或者听到啲叮一声就谂紧，诶应该 save 咗。即系好开心，打完第一个场馆，打嗰咩小江啊，咩大岩蛇揼爆喎，之后话好开心，之后跟住咧熄机之后真系冇 save 嘅，再开机嘅时候系冇得 low save， 之后奇怪。咁啊之后谂啦，既然佢有 save 系统，即系 save 唔到，通常我就谂应该系嗰个 save 电嗰个问题啦，饼带冇电定点样？之后咧就跟住咧我又胆粗粗，即系我又系，因为后边嗰啲螺丝又系好古怪，佢嗰啲螺丝又唔知点，又系要专门嗰啲螺丝绳啊嗰啲咁样。之后咧我就又系就系夹硬攞啲士巴拿啊骑马骑马扭下扭下，即系扭位咗出嚟。之后咧我嗰阵时都好惊啊，死啊拆坏咗会唔会玩都冇得玩咧咁样？一嚟梗系见到有粒电。跟住嗰粒电咧就劲实嘅，之后我啊强，即系劲辛苦攞螺丝批撩下撩下撩到出嚟，之后又系去，好似又系去日本城定嗰啲文具铺、家电铺嗰啲啦，就喂我要买呢粒电，因为买人怼落去，咦又玩到喎，又升负到喎，之后我就又系咁有咗第一饼宠物小精灵带，但系嗰饼带咧都系有问题，唔知系咪因为我整嘅时候。即系咧，佢宠物小精灵咧，如果你嗰个摆入去咩小精灵中心，你储咗太多精灵，咪又摆落个仓，个仓会爆啊嘛！你有得拣咩一号仓、六咩二号仓、三号仓？我记得我一转仓咧，第一个即系我一转嚟，我由第一仓转到第二仓，咁咧第一仓嗰啲精灵咧系会唔见晒，之后我系试过 save 系咁啊，储咗成堆要用嗰啲虫之后，我黐孖筋都冇鬼晒。好啊，嗰饼带系我老翻或者点，我唔知啊，呢个就我就唔肯定，因为嗰阵时好似有好多呢啲老翻 Game Boy 带嗰啲，我有咁嘅印象。咁啊，之后我又有玩爆机咯，嗰阵时系觉得几好玩嘅。啊，入你黐线！啊！呀，你都试过，有人话试过 ，me too， 有人话，啊，因为原来大哥系修理弹嚟啊，我系咁劲啊，我就叮一声就修理好啦，佢修理弹，啊，又话咩专同有钱朋友做 fans 好危险，黐线啊！朋友佢都要拣我啊，大佬你好似讲到我啊边个？边个要做我朋友，我就会做啊！啲次次佢要都要岌头啊，人哋都要 say yes， 系嘛？而且我有时我都借钱俾人啦、啊，大佬入嚟代表系咩？我都有借钱俾其他朋友，证明我即系有时就系朋友啊，互相帮忙啦、啊，大佬都唔系呢啲咁嘅问题，就系大家 friend 情投意合啊，自然会一齐玩，靓啊！咁咪有分兩個呢啲喎，不過你而家已經唔會有呢啲啦，即係你都唔玩呢啲咩 Game Boy 啊，又唔會有啲咩修理，即係你哋已經唔會有呢一種問題啊。仲有以前我哋嗰啲
你哋有咩唔玩啊？咪直接掉啊？或者你哋通常而家都玩咩手机游戏？大家要嘅嘢都系一部手机，差唔多，即系个性能唔会话争好远啊，即系都玩到。啊，以前就有呢啲咯，即系有佢有好多呢啲咩电子游戏咩。有一部机叫咩暴走战记，你都未听过啊？冇听过啊？咩暴走战记？仲有一部我又玩过一部系洛克人，有个洛克人嘅头喺度玩啲洛克人 game 咁样，你哋都未玩过啦，肯定未玩过呢部机。你洛克人 game 有玩过，但好似洛即系好似数码暴龙咁嘅洛克人机，你肯定系冇玩过，系嘛？咁以前我哋有好多呢啲咯，跟住數碼暴龍有啲人會改裝咩，識得咩咩遊黑個晶片啊，好記得有一個人，有一日大家咩計呢個咩遊黑晶片咧，係有一次我哋打咩數碼暴龍大賽，之後見到有啲黐線佬，見到咧即係我打到已經冇曬嗰啲咩體力計，佢咪每場嗰啲叫咩 EN 啊，我唔鬼記得有嗰個數碼暴龍咧你。咪一日限你打唔知30场定15场嗰啲叫乜鬼嘢，我唔知嗰个能源，嘩死滞包。嗰个能源叫咩 SP 定乜鬼嘢。我打到冇鬼，即係嗰场嗰个数码暴龙大赛呢就係咁打肯定打超过30场啊，打冇晒，即係我一路都係咁赢㗎啦。即係后尾又要食咩维他命，唉。食咩维他命丸之后就再跟住又输鬼咗，打到佢唔知八强咁上下。跟住咧就后来，跟住咧就后来睇人哋佢哋系唔知即刻瞓觉回体力。我话点解你可以即刻挫到回到？因为数码暴龙设定咧系要连续瞓八个钟定点样佢先会补到嗰啲 SP 定乜鬼？跟住佢就係咩遊黑咗個晶片咧，之後撳一個掣就可以時間加速嘅，即係可以令到啲時間過得勁快。呢、這、一個應該係廠商自己諗出嚟攞嚟測試嘅嘢咯，但係唔知點解佢哋會知道。總之點做呢就係、要拆開部數碼暴龍，之後喺後邊咧佢就唔知右下角有嚿晶片，之後遊黑佢，跟住就可以做到。即係啲小朋友教我話呢度咁樣遊黑佢咧，你以後撳啲 C 掣，數碼暴龍有 A、B、C 掣，佢話你撳 C 掣咧就可以時間加速，跟住佢話你要養啲夠極體，即刻快好多，好嚟啊！唉，可惜啊，冇辦法啦，時間冇咯。咁所以嗰个比赛就係嗰啲人就屈机，即係佢有改机嗰啲就係咁囉，所以我就八强我就止步，我就输鬼咗，就係俾呢啲屈机人就赢咗囉。其实係犯规呀，即係肯定係唔可以咁样做啦，大佬。同埋个比赛有问题囉，有乜可能打30几场呢要食维他命丸嚟打低能黐孖筋。维他命丸表面上係好，点解呢只 game 系好奇怪啊？数码暴龙咩食维他命咧？你感觉上好似好好系啊？维他命丸话正喎，其实系毒药嚟，好似就系个毒品一样。即系你食完咧，系只数码暴龙系唔好咩？会黐肥，又会咩？又会影响啲数值咁样啦。好过唔记得系啲嗰啲屋村搞啲数码暴龙比赛吓。快去到后面比赛会测试你施制有加速不准参战，我嗰阵时冇喎，俾嗰啲有屈机喎，啊，好极度唔公平。跟住仲有嗰啲比赛咧，有啲人好戆居，有啲人咧就未完，即系去到完全体咧之后就话咩搵人合体，佢话咩喂，咁咩我哋而家合体啊，我哋劲啲就去打比赛。跟住有啲傻仔就走去益人，好啊，我帮你合体啊！跟住就结果人哋就即刻变化，变咗做救极体之后就跟住就喺度打咯，即系益咗人，因为人哋又可以晋级，自己佢又会多一个潜在对手傻仔。即系点会无啦始终佢系临阵磨枪，嗰个人都够胆死，未养到救极体啊，走去同人打比赛。跟住我养嗰啲系最难养，咩救极比多啦，劲难先养，又要时间，哇，咁都入到金泽谷度啊！我哋唔好攻啊，守住先啊！哇，想再好啊，攻啦！
最推落后，到底佢推落去，哇！一个人推落去，自己掉唔掉住，屈吸都过嚟，哇！争少少，争啲啊！啱咩？咩多比啊？比多秀啊？究极比多秀？究极比多秀？